好多人咧都有肩頸痛嘅問題啦，咁平時咧就唔識得自己屋企處理。咁我而家咧就用手上面呢條溫巴咧教大家點樣去放鬆肩頸問題，咁可以處理到啲肩頸頭痛啊，成日扯到頭夾肌後頸位扯到頭痛啊，又或者係斜方肌好酸啊。我而家咧就教大家咧去放鬆個後頸頭夾肌嘅位置啦，咁就可以處理到一啲成日頭痛啦，又或者係斜方肌酸痛嘅問題。係啦，咁而家咧我哋先揾到頭夾肌嘅位置，係啦，就喺我哋髮線後背嘅位置。係啦，我哋而家先咧打側少少，頭往45度角，係啦，瞓落個溫巴嗰度，係啦，揾嘅熱身先啦，係啦，揾到位之後，係啦，想大力啲嘅就舉高隻手，係啦，喺我哋額頭嗰度輕輕啲施力推落去，係啦，可以對自己狠少少啊，推多少少，係有啲冤痛感嘅，係啦，轉一轉佢。好，如果唔夠咧，就可以用呢個尖端少少嘅位啦。咁啊，模擬翻我哋手指公啊，係撳落去，咁啊食得好型嘅。好，嗱係啦，扶穩啦，扶穩啲溫巴啦，係用頭對正頭夾肌嘅位置，係啦，壓落去，係啦，扶穩之後咧，再施力落去啦。哇，好酸痛啊！好，而家咧就到鬆斜方肌嘅位置啦。咁大家咧可以揾人撳住支溫巴，唔好俾佢走啦。又或者咧係定住喺個牆邊嗰個位置。係啦，咁先揾到斜方肌啦。我哋撳實條溫巴，係啦，揾到斜方肌嘅位，然後捉住佢，之後咧向前打開隻手，係啦，轉一轉，我哋壓住個斜方，又可以擰下個頭，係啦，將斜方肌嗰個位置扯長啦。係啦，最緊要揾到酸痛嗰個位置。係啦，轉到去咧冇咁痛啦，就 OK 㗎啦。好，然後咧就好多人啦都有呢個高方痛嘅問題啊，就係我哋肩胛骨罅嗰個位咧，係好多人都唔識處理嘅。咁而家咧我就用溫巴呢個位置咧就頂住我哋個肩胛骨罅，係啦。咁首先咧你個溫巴要固定好先，係啦，喺牆邊或者揾人撳住，係啦。好，揾到肩胛骨罅啦。咁第一個咧熱身先啦，係啦，我哋手啦。揼住膊頭，係啦，咁樣去碌佢，係啦，睇住唔好碌到啲骨啦，揾到酸痛嘅位就可以停留多一陣，係啦，想再多啲嘅，係啦，轉一轉我哋嘅膊頭，係啦，等個肩胛骨嗰啲肌肉咧可以轉動下。好，第二步咧，我哋隻手向後拉啦，係啦，捉住條溫巴為止，係啦，然後咧就升高少少個人啦。係啦，將嗰個力再施落去，係啦，收箍啊壓落去，係啦，再轉我哋條頸，係啦。咁呢個時候咧，嗰啲肌肉咧就會扯得好痕㗎啦。好快咧都可以解決到寒背嗰個問題。唔夠咧，唔夠力啊，唔夠幅度咧，我哋可以攞條橡筋帶攝落去支溫巴嗰度，係啦，照樣揾到個位啦，係啦，壓實個肩胛骨，係啦，條橡筋帶有咁痕，掹到咁痕。係啦，掹緊佢，之後咧打開你隻手，係啦，同時咧係啦，我哋拉轉開個頭，係啦，呢個時候再轉我哋個手臂啦，係啦，個肩胛骨嗰個位咧就好快可以打得開啦。你個寒背嘅問題都好快解決到。好，處理完個後手臂線啦，咁我而家咧就可能有啲烏龜頸嘅問題啦，或者手麻痹啦，咁就要鬆咗個胸鎖乳突肌，即係前頸呢個部分啦。係啦，咁一樣啦，前頸咧，我哋側少少個頭，係啊，望住前面，係揾到自己條胸鎖乳突肌，通常咧喺耳仔下邊對落嘅，係咯，近耳仔骨少少啦，係啦，壓穩中條筋壓落去，熱身碌翻鬆佢先，係啦，然後咧又係用我哋嘅手。壓落去額頭位置，推輕輕點推，係啦，慢慢越加越大力，係啦，拉到有啲酸痛啊，係啦，碌到佢唔痛為止啦，係啦，想再大力啲咧，就要揾釘呢個位置，咁又小心啦，會壓到我哋下巴骨，所以要放得穩啲嘅，係啦，咁我哋可以用個手扶穩啦，係啦，好壓實咗之後，係啦，推我哋嘅額頭落去。係啦，放鬆翻個前頸胸鎖乳突肌個位置。
千祈咧唔好壓到近鎖骨啊或者頸中間個位啦，咁就比較危險啲。然後咧順翻落嚟咧，咁就到個前膊啦、前膊同埋胸肌嘅位。咁呢啲咧都係大家平時去做電腦嘢比較多啦，或者撳手機比較多啦，咁而忽略咗去鬆我哋嘅胸肌啊、前膊個位，令到嗰個膊頭咧就會越嚟越緊啊，有啲 round shoulder 啊、寒背嘅問題啦。好，而家教大家鬆嗰個前三角肌啦，前三角肌我哋打開個膊頭，呢個延伸出嚟嘅部分，千祈唔好壓到骨。好，揾條溫巴，呢個圓少少嘅位置啦，壓住，如果熱身咧就可以打開少少，輕輕咁轉啦，然後咧就對到認一認啦，順翻住條筋嘅紋路啦，咁聽到啲格格聲㗎啦，我膊頭已經。因為就係揞住啲筋啦，而家鬆翻開之後咧，第二步咧就鬆我哋個胸肌啦，胸肌嘅位置，咁一樣啦，我哋褪翻入少少個位置，避開啲骨，一樣，轉一轉個手臂，令到嗰個胸肌不斷咁伸展啊，又收縮咁樣，如果再勁啲咧，就可以兩隻手捉住前邊嗰個支柄啦，咁就啲力向前傾、向前推嘅，而家就可以扯翻鬆嗰啲胸肌啦。好，前膊嘅部位咧就做完啦，就到後膊啦。後膊咧都係大家經常冤痛啦，又扯住啲胳肋底啊、肩斜啊。咁其實佢都要解翻開個膊頭，令到佢可以舉翻高，先唔會有令到啲肌肉代償噶。好，後膊先揾到我哋嘅後膊後三角肌嘅位置啦。用呢個比較圓少嘅位置做個放鬆先。做啲熱身可以上旋啊、下旋啊，去轉我哋嘅膊頭。然後咧就伸隻腳手打圈。如果咧你想同時間鬆到嗰個後膊啊，又鬆到條頸咧，咁就可以打橫，我哋穿隻手喺中間嗰度，壓實咗個後膊之後咧，咁就放埋條頸上去啦，咁就可以一邊碌條頸，一邊碌個後膊啦。好，而家咧就教大家鬆個前臂啦，有伸展肌群啦，同埋屈指肌群，仲有肱梡肌啊呢啲位置。咁大家平時可能用得多 mouse 啊、鍵盤啊、手機啊，咁都導致我哋嘅前臂好緊嘅。又或者係一啲揸球拍類嘅運動啦，咁就要更加要注重去鬆我哋嘅手腕啊、前臂嘅位置。好，而家咧就鬆呢個嘅屈指肌群啦，就喺我哋手掌延伸上去嘅位置。咁我又近呢個手踭多啲位置啦。壓上去先，做翻啲熱身，熱身完之後啦，想大力啲嘅，咁我哋就對住嗰個屈指肌群啦，放落個釘嗰度，然之後咧地手壓上去，咁我哋不停咁轉我哋手腕啦，feel 下啲筋，去鬆翻佢，之後慢慢褪啦，褪到上去手腕位嗰度，咁樣撳住，咁轉佢。大力啲嘅，我哋就位高少少個人，用啲 core 壓落去。好，鬆完個屈指肌群啦，到伸展肌群，手背呢個位啊，經常都好冤痛嘅，好多返 office 多嘅人我哋有反手啦，手掌向上，將嗰個伸展肌群壓落支巴嗰度，因為呢嚿肌肉咧就比較突少少啊，所以咧我哋放喺呢個巴上面咧已經好型噶啦。然後手掌壓住個位啦，多啲力。咁又係同樣轉個手腕啦，等啲肌肉可以放鬆到。好，之後咧到肱梡肌啦，肱梡肌要點做咧？我哋兩隻手穿落去支巴度，手背向上向前，
係啦，然後咧呢個時候咧，肱橈肌咧就會對正到我哋上面個支巴。呢個時候咧就身高人啦，隻手向前推少少，再轉手腕。呢個時候咧個肱橈肌位置就會壓實嘅啦。咁同時咧，如果有媽媽手啊，或者經常拎重嘢嘅人咧，咁就更加要注重去鬆呢個位。咁我哋就對正壓實咗之後咧，去轉個手腕啦。咁呢個時候手腕個屈指肌群同埋個肱橈肌同時壓住，我哋就向前施力。放鬆埋嗰個肱橈肌之後咧，咁個前膊啦、頸啦呢一條嘅線就會鬆翻晒㗎啦。好，然後咧就到手指公啊，呢個大魚際嘅位置。咁我哋一定要揾粒釘啦，個釘先可以去夠深層咁鬆落去呢嚿肌肉嗰度。係啦，斜少少，手掌向下。係啦，揾到大魚際壓落去，而家轉動我哋手指公。左轉幾圈，右轉幾圈，feel 好冤嘅。好，壓幾秒之後咧，佢就放鬆咗啦，係啦，個手指就可以靈活啲，你撳電話都撳得快啲。好，我哋而家咧就進一步咧解決寒背嘅問題啦。咁我鬆開背脊呢個位置嘅中背位，咁啊令個胸椎要打翻開，挺翻直個人。好，首先拎個溫巴埋嚟啦，我哋咧隻手啦一定要箍實啦，唔係嘅話我哋就起身嗰下好容易反嘅。係啦，兩隻腳踩住地下，係啦，將個 hip 慢慢升高，做個橋團咁樣。係啦，由升高兩隻手，慢慢隻手向後反，開背。好，第二部分咧，我哋就可以叉埋雙手啦。左右去碌翻鬆個背脊，睇住唔好壓到啲骨啊！避開個肩胛骨壓鬆咗之後咧，我哋就可以伸直兩隻腳，係啦，然後隻手向後咬多少少。好，可以。如果覺得都唔夠啦，係啦，想壓多啲啦，咁就要隻手加重啲。好，攞個啞鈴嚟。好，而家加重咗之後咧，大家可以攞個1-2 kg 嘅啞鈴仔啦，係啦，兩隻手垂直咁升高，放喺後邊，慢慢向後彎，係啦，注意個呼吸。堅持咁樣做咧，每日 keep 住做啦，做翻1個月，咁個背脊就好快可以打翻直㗎啦。鬆完寒背啦，咁教大家點樣去鬆我哋個腰方肌。經常腰痛啦，坐得耐啦，又或者係個盤骨唔正咧，咁都會導致我哋腰方肌好繃緊、好痛噶。咁而家先揾到腰方肌嘅位啦，我哋隻手跨過去個溫巴度，隻腳企前少少，係啦，對正腰方肌。咁我哋就將我哋壓住同邊嗰隻腳伸直，撈一撈二下身。等條腰有翻個弧度之後咧，就放低個手踭啦。呢個時候咧，個腰方肌就會壓得好型，咁就要避開啲肋骨啊、盤骨去壓啦。係啦，鬆完之後咧，條腰就可以更加彎得多啲啦。好，我哋鬆完個腰方肌啦，我哋就可以順住成個船線，而家鬆落我哋嘅臀中肌嗰度。揾到個臀中肌啦，我哋側少少個 hip 坐，一樣伸直隻腳。呢個隻手慢慢扶住地下，將我哋嘅同壓住 hip 嗰隻腳係啦，遞高，慢慢轉一轉而伸。轉鬆咗之後咧，就可以收 core， 將成個壓上去，轉一轉個 hip， 記住隻手咧就唔好太大力撐住地下，扶穩就得㗎啦。主要我哋嘅力咧都係壓喺溫巴上面。順住落就到嗰個我哋嘅 IT band 啦，大髀外側嘅位。熱身咧就我哋隻腳晾高，慢慢轉鬆個 IT band，
嗱，開始啦，接受到嘅程度啦，就可以兩隻腳伸直，慢慢壓上去，左右咁碌。OK， 攞完個大髀外側之後咧，就到內側啦。內側會點做咧？個溫把擺側邊啦，我哋扶住地下，將隻腳搭上去，係啦，揾到大髀內收肌群嘅位置，慢慢熱身，壓鬆之後咧，我哋就可以褪近膝頭哥少少位置啦，即係轉一轉我哋隻腳。鬆完成條內收之後咧，我哋進一步就係將我哋嘅腳腕同時間放喺嗰個釘上面。鬆緊我哋嘅腳腕啦，通常有扁平足啊，又或者係足底筋膜炎嘅人咧，咁就更加要鬆我哋嗰個足弓位同埋個腳踭。然後順住上可以壓住我哋嘅比目魚肌啦。同時轉一轉個腳腕，令到嗰個比目魚肌充分咁去放鬆返。好，呢個咧就係我哋成條船線去放鬆嗰個動作啦。然之後咧就會跟返個功能線做放鬆嘅。功能線最緊要鬆咧，就係我哋 hip flexor 嘅位啦。hip flexor 就喺我哋盤骨呢嚿骨對落1寸嘅位置，咁揾到一條比較硬嘅筋。呢個就係我哋嘅闊筋膜張肌。大概喺褲袋呢個位置嘅，隻手向前撐住啦，係啦，褪到嗰個闊筋膜張肌壓喺條溫把上面。然之後咧，遞高隻腳，可以屈曲嘅。轉一轉，放鬆翻個闊筋膜張肌。開始冇咁冤啦，所以隻手撐住啦，手踭撐住又得。我哋伸直兩隻腳，將全身嘅力壓落去。好，然後延伸落去咧，就係我哋個股外側肌呢個位啦，都係 IT band 呢個位。伸直隻腳啦，做翻啲熱身先。熱身完之後啦，開始冇咁痛啦，就可以兩隻腳伸直，將全身嘅力咧就慢慢壓落去 IT band 嗰度。處理完呢個位啦，咁佢就會針對翻可能平時上落樓梯啊，都會膝頭哥好冤痛，又或者個膝頭哥不停有啲響聲。咁處理翻佢之後咧，條筋延伸長咗啦，咁就冇再繼續扯住個膝頭哥啦。好，跟住咧就教大家去鬆嗰個淺前線同埋淺背線嘅。淺前線啦，最緊要就係放鬆我哋嘅股直肌、股四頭嘅位置。我哋對住支溫把啦，隻手向前撐，撐完之後咧，將股直肌放喺我哋嘅溫把上面，然後慢慢升高兩隻腳，我哋左右轉下去放鬆翻個股直肌先。之後加力啦，就可以曲起兩隻腳，曲嘅膝頭哥，然後左右轉，壓翻鬆個股直肌，又或者係不斷咁去伸縮佢都得嘅。鬆完個股直肌啦，咁就到下一 part 就係嗰個腳腕位啦。腳腕位通常拗柴咧，普遍都係呢個位置太緊。咁我哋就教大家點樣去鬆個腳腕前端呢個位啦。好，將腳腕位啦晾喺我哋溫把下面嗰一段嗰度。當然啦，咁樣係唔夠力嘅，咁我哋用第二隻腳放上去，用力壓翻落去啦。之後再轉我哋腳腕，揾到一個酸痛點咧就 hold 住，係啦。
然後慢慢輕輕咁捉下啲腳趾，尤其係咧拇指外翻啦嘅人士啦，或者係足底筋膜炎啦，咁對於呢個位咧都係特別冤痛嘅，咁就更加要鬆多啲啦。好，跟住到個淺背線啦，最重點咧就係 hamstring 呢個位置，個乘肌大髀後側。咁單腳跨個支彎巴度，咁我哋慢慢將隻手啦撳落去個大髀度，慢慢施力過去。呢個第一步嚟嘅啫。OK 啦，熱身完啦，咁想大力啲啦，咁就可以遞高我哋前腳啦，一樣將啲力壓落去，重心向前，壓多少少。好，第三步，我哋墊起後邊嗰個腳尖，係啦，撐起個膝頭哥。咁呢個時候咧，就係我哋全力咧壓翻落去。前面又壓得，後邊又壓得，係啦。咁啊，最緊要成段咧去鬆晒佢。咁個 hamstring 就可以放鬆翻啦。